歡迎來到中山嘅樓市頻道啊！各位香港嘅朋友啊，我身後嗰個咧就係中山新嘅客運港啦。咁係響馬鞍島嘅，喺我哋後邊咧可以直接通關到香港個中港城。咁嗱，我哋樓盤咧就係喺嗰個港口個對面啊，非常之近嘅。大家可以睇下啦，嗰個咧就係萬科嘅樓盤，所以你每次咧坐船翻來大陸嘅時候咧，你唔使講啊，翻去鎮裏邊啊，或者城區去住，你可以買響嗰個位置。依家個位置咧，樓價咧去到係60萬都可以買到一間嘅。嗱，依家都係現樓啊，斬現房。嗰個咧就係萬科個灣中山城啦。如果係住宅嘅話咧，可能咧就會貴少少。公寓咧就會平啲，60幾萬、40幾萬就有一間噶啦。咁嗱，依家可唔可以買咧？你睇樓下嗰個位置咧，依家喺度整緊嘅話咧，就係整個馬鞍島個公交可以去到好多地方，去到深圳啦，去到其他地方都好方便噶。咁嗱，阿瀟灑哥咧就係喺馬鞍島度咧做嗰個主持人，港房咧已經係做咗好多年噶啦。今年咧係我創業嘅第9個年頭。咁如果通過我哋過嚟馬鞍島度買房咧，所有嘅房咧我哋都有回贈嘅。回贈嘅幅度咧大概係3萬到5萬蚊不等啦。如果感興趣嘅，想慳錢嘅，咁你就可以揾我諮詢下。仲有咧，我哋個報價咧係比所有渠道咧都會平。做咩咧？因為我自己就係老細，我唔會加價賣俾你。其實依家咧好多喺香港嗰邊賣樓嘅各種渠道啦，你哋買個房咧，買馬鞍島嘅咧，都會比其他人貴500到800蚊左右一平方嘅。咁瀟灑哥嗰度咧，直接就幫你慳翻啦。所以如果你對我哋嗰個回贈嘅計劃感興趣嘅話咧，可以訂閱我揾我傾一傾。關注瀟灑哥喺中山可以買到更加優質嘅房。中山嘅房好多並唔係講平就好，但係又平又正又保值又有投資嘅空間嘅話咧，馬鞍島適合你噶。OK， 我哋呢期做到嗰度，記得訂閱我。